今日係今年夏天最熱嘅一日啊！冇人嘅，佢係一杯唔鹹唔淡嘅奶茶，唔知係真係 feel 到好似有絲襪味嘅奶茶，你需要得到非常之失策啊！我唔會放棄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你而家睇緊嘅係米奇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我將會馬拉松式試飲茶餐廳嘅奶茶。我喺上次嘅 IG 投稿揀咗5間大家覺得最好飲嘅茶餐廳奶茶。如果你都想知你心目中嘅茶餐廳有冇上榜，就要繼續睇落去啦。今日係今年夏天最熱嘅一日啊，所以我今日咧着得好清涼。第一站係愛民茶餐廳，因為呢個係我嘅第一餐，所以我嗌到咗個西多士。好好奇問下大家咧，你哋食西多士嘅時候會切晒先至一次過食，定係一路切一路食？我係會切晒一次過食，好似喺身邊。好啦，依家試一試呢杯熱奶茶先，聞一聞，有少少奶味。我覺得係有少少溝咗水咁咯，好似唔係太完全係奶茶嘅味道。可能我攤凍咗少少咁樣飲，所以飲落去呢個味道可能都差咗啲啲。佢杯奶茶呢，茶又唔係濃啦，佢奶味又唔係好勁，所以佢係一杯唔鹹唔淡嘅奶茶咯，我覺得麻麻地。如果講到我嘅奶茶標準嘅話，我會覺得係6:4嘅比例咯，6係奶，4係茶。我自己係中意比較清爽啲嘅口感，我唔中意呢啲茶味太濃，跟住呢飲落去你喉嚨會有啲好確喉嘅感覺，我唔中意呢種感覺，所以我係會中意偏奶味重少少嘅奶茶，俾大家做個參考。冇人嘅，我想要一杯熱嘅冠軍奶茶，呢個。係冠軍奶茶唔係我自己幫佢起名㗎，係佢真係叫冠軍奶茶。但係唔知點解頭先個伙計好似好愕然咁，一樣都係聞一聞個味道先。超級香！第一啖飲落口呢，還好嘅，但係呢，當你飲完之後，嗰個後勁係有喺度嘅。你飲完後先至會 feel 到佢個茶香，得佢奶同茶融合度係幾好嘅，但佢又唔係好濃嗰隻茶喎，佢個味道幾得意咯。唔知係真係 feel 到好似有絲襪味咁。得到呢杯奶茶同頭先愛民個佢都係茶味，唔係好濃，但係佢呢杯個奶呢係滑好多，同埋因為佢沖得夠熱啊，係真係超級熱，我摸落去呢係辣手嗰隻熱。哇！我對得到嘅奶茶有好高嘅評分，因為佢真係會越飲越好飲，我覺得好神奇。以前我返工嘅地方都有啲同事話：飲奶茶一定要試得到。終於都明白點解大家會咁推介呢間茶餐廳嘅奶茶。得到嘅奶茶，你需要得到。啊！蕩失路啊！終於到啦！要杯凍奶茶得啦，唔該。對唔住啊，各位，出邊實在太熱啦。覺得要中暑咯，我飲唔到熱嘢啦，所以就嚟到旺記冰室，我試下佢哋嘅凍奶茶啦。哎呀，唔記得咗少甜啊，但係好飲喎。佢就算冇少甜度，個糖度都唔會話好甜咯，幾好幾好。呢杯我想成杯飲晒佢，一嚟我口渴，二嚟我覺得好飲。我自己覺得好飲嘅凍奶茶係龍城冰室咯，因為龍城冰室都係好清爽嘅口感。呢杯同嗰杯差唔多，但呢杯奶味再重啲。有冇人同我一樣呢？係中意呢啲肥杯多過高身嘅杯？見到都會覺得杯嘢特別好飲，非常之失策。因為另外嗰2間嘅茶記，一間3點就閂，一間5點半就閂咗，所以我要聽日先可以繼續試啦。聽日見。Hello， 大家，今日係陰天啊，但係呢，我今日回血啊，所以我決定再去旺記冰室試佢哋嘅熱飲俾大家聞一聞。好香啊！佢個味同得到嗰個味有少少似，但第一啖係濃過得到嗰個奶茶。好好飲啊！但係如果係茶底嚟講呢，我覺得得到係出色啲。
旺記呢間嘅茶底就係好多茶餐廳會用嘅茶底咯。佢嘅凍飲係奶味好重，但係佢熱飲呢係奶同茶係配合得啱啱好，所以我覺得佢凍飲同埋熱飲都各有千秋，好推介大家試飲。下一站我哋嚟到超級耐歷史嘅茶餐廳，佢呢個杯都非常舊式茶餐廳。好香啊！佢係勁滑嘅味道啊！呢杯係好重奶嘅奶茶咯，佢茶嘅比例係只係得2成，飲飲下覺得咧好似麥當勞早餐嗰啲茶包上嘅奶茶。呢度全部都係姐姐負責 serve 啲客，全部都好 nice。雖然唔係好啱我心水，但係一杯14蚊啫喎，都值得去支持下我哋本地嘅懷舊小店。可惜啊！嚟到嘅時候佢已經早咗閂門啦，但係我唔會放棄嘅，我聽日會再過嚟㗎。因為佢哋比較早閂啊，4點半 last order， 跟住4點8就清場啦，所以我頭先就冇拍到太多嘅 footage 俾大家。依家就做翻個補充，我覺得佢哋嘅奶茶咧，雖然茶味偏重啦，但係飲到最後咧都會有一種清爽嘅感覺，我覺得幾好。而佢哋嘅裝修咧，我都覺得幾好㗎，佢哋係偏懷舊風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親自過嚟望下㗎。試完5間之後呢，我自己最中意得到啦，因為佢嘅口感同埋味道都係最啱我心水嘅。咁當然呢個只係我自己嘅感覺啦，都好推薦大家去晒5間茶餐廳，試完之後再同我分享翻你哋覺得點樣。最後真係好多謝每一位投稿俾我嘅朋友，咁我先至會有機會可以認識到咁多間茶餐廳，同埋可以完成到呢一條片。亦都好多謝大家睇到條片嘅呢一度，見證住我換咗3套衫先至拍晒成條片。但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體驗。亦都係我第一次嘗試嘅嘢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你對我呢條片有啲咩睇法，或者想睇我拍啲咩題材嘅話，可以下邊留言俾我。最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